嗱，第一位即係要應對嘅女士咧，每日咧都要同佢講補休㗎。係啦，大家有啲反應，咁樣咧，仲要咧嗰位女士咧，我哋大家改個名俾佢咧，係叫做火辣的姐姐㗎，係啦，大家開始係咪估緊有啲嘢咧？三不講，一嚟三不講啦，二嚟就係我哋以前電視有廣告咧，就教一啲細路仔咧遇啲怪人咧，要大聲嗌唔好，同埋嗌救命嘅嗰個廣告，有冇印象啊？係咪嗰種情況咧？大家諗多咗啦。其實一位係廚房嘅姐姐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因為我哋可能大陸啲公司咧都係比較興，就係話有自己一個飯堂啦。咁當然有個煮飯嘅姐姐啦。咁佢煮飯咧真係煮得好辣嘅，不過佢不送俾我哋啦，我哋都要叫佢補休，就係話唔好畢咁多啲辣椒辣醬俾我哋。咁咪真係會把持唔住啊，係腸胃把持唔住啊，真係啦，腸胃把持唔住。